老豆，我對你唔住啊！仔，你咪真係，你千祈唔好話我聽你搞家嘢喎。唔係嗰家，我根本唔係你個仔。吓？唔緊要，老豆仔同女都係咁錫嘅，乖女，乖女啊！我唔係指你仔啊，你指邊仔啊？你望望嗰邊。冇嘢。咁快變到咁靚仔啊！嗰陣社會風氣，風靡萬千少女，提高年青人嘅內涵，刺激電影視道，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古精，英文名叫精蠱。我根本唔係你嘅仔，我係金麥基高價請翻嚟整蠱你兩仔爺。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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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啲全部都係我扮出嚟嘅。你啤啤嗰邊？喂，今次咁快㗎，啤多陣添啊！喂，得未啊 OK，action！原來我一直都俾人點嘅，冇所謂啊！你個死仔整蠱我，爸爸！喂，你做咩打我條仔啊？打我條仔！而家古正佢知錯啦，佢決定唔再幫金麥基啦。真嘅？其實我而家最希望就係阿傑能夠原諒我。但係阿傑條頸搽咗印度神油，硬到冇人有㗎。印度神油搽頸嘅咩？梗係啦，咪搽邊度啫？快啲諗下有咩計啦！老豆，睇嚟就快閃電啦。我揾咗成晚都揾唔到細佬啊！正話翻過嚟，仲同老豆講咗個秘密。佢講咗個咩秘密？件事就係咁啦。嚇！俾人當傻仔咁玩。正所謂各為其主啫。我係唔會原諒佢嘅。你咪原諒佢咯。如果佢真係好有誠意咁向你道歉，咁你真係少少機會都唔俾佢。如果我數3聲佢即刻出現嘅，我就原諒佢。1、2。你終於都肯原諒我啦！原來你夾埋佢都呃我。係。阿傑，佢今次真心㗎。我點知佢會唔會玩完一次又一次㗎？如果我今次再係整蠱你嘅話，我就俾雷劈屎。嗱，你睇下啦。喂，唔係啊，你係擺烏龍嘅咋，睇住嚟劈啊嘛！阿傑啊，佢真係真心㗎。佢俾個天劈你，仲要幫住佢。如果我今次真係想整蠱你，就保佑我俾連環雷劈到屎為止。你發埋啲咁嘅毒誓啦，你發多啲啦，劈先啦。一定有個要俾雷劈㗎，盞你阻緊，所以下下都劈錯我咁解嘅啫。唔知點解行到門口俾雷劈啊！嗱，係咪啊？唔得閒理你啊！